翻到學校會俾啲同學仔笑啊，點解你會啲皮膚好黑嘅？你咪冇沖涼啊？你好污糟啊！你唔好坐我隔離啦。咁嗰陣時就會諗緊幾時輪到我可以融入到佢哋咧？幾時輪到我唔會再俾呢班人笑咧？我叫劉朝健啦，英文名就叫 Gordon Lau。好多人第一眼見到我咧，就會以為我係印度人，或者以為我係菲律賓人。只要你係黑皮膚嘅話咧，都估過晒。但係咧，好少人會睇得出咧，我係尼日利亞 mix 香港嘅。好記得小學嘅時候咧，入到班房就會覺得呢班人同我好似好唔同，得我一個係黑皮膚。佢哋望住我嘅時候，又會好似好好奇咁點解你會啲皮膚好黑嘅？你咪冇沖涼啊？又試過花好掙扎嘅，特別係中一嘅時候咧，入到班房，因為嗰陣時係 Miss 會分配啲座位咁樣噶嘛，咁嗰陣時就坐咗喺個男同學隔離咧，佢就話你好污糟啊，你唔好坐我隔離啦，污糟邋遢唔臭啊咁樣。咁嗰陣時就即刻好唔開心啦。睇完會有啲反思自己生活嘅。When I wear worn out clothes and people laugh at me, it pains my heart. When they're in class, other students point at them saying they are showing their hidden body parts. 見到佢一句話，佢要揀啲錢應該用喺買食物上面啦，定係喺買衫上邊？因為佢個女，即係嗰個9歲嘅小朋友，就因為佢冇一啲好完整嘅衫可以着，咁所以佢返到學校嘅時候咧，就會俾其他同學仔笑啦。我覺得佢哋冇得揀自己嘅出生環境啦，冇得揀自己嘅成長環境啦，咁然之後，好似佢哋嘅處境好難去改變咁樣，因為佢哋嘅上一代亦都係喺同一個經歷去成長，但係可能未有人伸出援手去幫佢哋，咁所以就好明白佢哋嗰種唔知幾時先會見到希望嘅感受咯。我覺得直接俾衫佢着，只係解決到佢最基本嘅需求咯。反而最重要係真係等佢有個圓滿嘅成長嘅環境。我覺得助養兒童計劃唔係單止話俾完件衫、俾完啲食物、俾完支水啲小朋友，或者俾完佢哋個屋企就算啦，而係教緊佢哋點樣去自給自足。然之後，當佢哋識自給自足嘅時候咧，佢哋又可以再教佢哋嘅下一代，咁就變咗可以斷咗嗰個貧窮嘅循環。就好似馬太福音25章咁樣講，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赤身露體，你們給我穿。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做在我弟兄中一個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身上了。我覺得就係呼籲緊信徒去作鹽作光，係一啲可能孤兒寡婦啊，或者一啲係佢哋見唔到盼望嘅人啊，我哋要去主動伸出援手啦。第二件事就係唔好睇小自己做嘅一件小事啦，係啦，即係可能作為香港人嚟講，我哋其實200幾蚊，其實食一餐2餐飯都已經冇咗，或者可能你有時打鋪機課個金都冇咗。咁但係原來你嗰200幾蚊，你係可以幫到一個家庭或者一條村嘅30幾40個人。我自己都經歷過等待被接納嘅難受啦。咁所以如果我有微小嘅力量係可以幫到呢班小朋友嘅話咧，我都希望佢哋最後係可以苦盡甘來。今日就助養一個小朋友，結束佢漫長嘅等待。